好，大家好，翻嚟我哋嘅開卡片，咁今日我哋再嚟開呢一個烈獄狂火 X，咁咧之前嗰個烈獄狂火 S 咧都已經開到呢個噴火龍 SAR 啦，開到呢唔係開到噴火龍 MUR 啦，同埋開到呢個噴火龍嘅 SR 啦，再加上咧我哋都個咁開到唔少嘅一啲好卡啦喺呢一單，但係咧我哋始終都係揸一張嘢，就係揸我哋嘅呢個噴火龍 X 嘅 SAR 啦，所以咧我哋今一次咧。呢個應該係最後一次嘅目標嚟開到呢一個嘅噴火龍 SAR，OK，呢個係應該係最後一次目標啊！咁對上次我哋開咗3個呢個夢想 EX 啊，都係好慘啦，開得好。咁我哋開翻啲噴火龍嚟彌補一下先啊！第一包 OK 係普通微閃啫，水軍。畢竟冇呢一個 SAR 嘅噴火龍咧係唔完整嘅，認真唔完整。OK， 咁呢啲卡咧都唔白卡都唔細長啦，因為都開咗好多次啦。咁我哋嘅目標咧就係呢個都係 SAR 噴火龍嘅。OK， 夢妖魔呢啲有好多啦，已經其實。由 EX，OK 呢一張我都係 SAR 啦，咁就試完就係咁嘅，就係聖誕節嗰時寄咗盒俾我阿哥啦，佢喺外國讀書啦，然後就開咗呢一張嘅 SAR，嚇咗我哋一跳，中年位噴火龍 SAR 就係呢一盒，好白卡。咁 AR 佬咧，其實我都唔係好記得咧，我哋開即係有邊一張未有啦，但係而家個重點唔係放喺 AR 度啦，咁如果但凡開到啲新嘅 AR 咧，其實我都可以接受嘅，即係 AR 都值得去作收藏。AR 嘅白海獅又係你，白海獅呢張都好靚啦 ，OK 啦，但係有咯，我懷疑我哋嘅 AR 其實都已經係齊嘅啦，呢張係保底喎。OK，SR 嘅道具睇得出嘅。OK，SR 嘅道具 ，OK， 繼續。但凡如果一陣間再出現多個保底，我哋就冚埋佢唔睇 ，OK， 就冚埋佢唔睇，最後先開，究竟係乜嘢嚟嘅？冇嘢喺度。都係冇嘢，左邊呢一 part 就快完，就淨係開咗2張 EX 加一張 AR 加一張 SR 啊。OK， 微閃啫，冇萊希拉冇。EX 卡落托冇 ，OK，EX 卡都已經有3張啦。都係冇，最後一包左手邊嘅最後一包 AR， 呢張都有，呢張都好 Q， 呢張都有，好，然後到最後右手邊嘅呢個神包，睇一睇我哋最後嘅機會 ，OK 冇嘢。呢個係微閃，冇嘢。呢個係普通嘅 EX 卡，超級巨牙沙，我哋都係 SAR 啦。咁好似 EX 咧都齊啦，超級巨牙沙 ，OK。白色嘅 ，OK， 揸一張 AR 啦。其實我都唔知而家我揸邊一張 AR， 我懷疑我 AR 其實基本上都係齊嘅啦。AR 其實我都係，即係已經係儲晒圖鑑嘅啦。AR， 哇，好白
好抵喎，好抵喎，好抵啊，好抵啊！都係冇，好抵啊！咁咧新嗰一彈基格爾德咧，可能我未必會開，真係超級基格爾德我未必可能會開啦，因為我自己個人啦，裏面啲卡係冇太大興趣啦，所以應該就未諗住會開嘅，微閃啫。即係可能唔開啦，但係有嗰個伊貝嗰個鐵盒，我可能喺裏邊會開1-2包咁樣啦。因為呢一彈我冇咩太特別中意。OK， 帝王喇波啊，而家 EX 先係真正齊咗。你好緊張，越後越緊張喎，大哥。AR 半可丁又係有嘅。好啊，咁真係剩翻最後一張就係我哋嘅保底啦。就全部都冇嘢啦，清晒出嚟啦，剩翻一張呢個保底啦。保底呢個係保底，放喺度先 ，OK， 放喺度先。保底 ，OK， 呢度應該係冇嘢㗎啦，咁樣係保底，係啦，呢度冇嘢。係啦，剩翻呢個保底，好，攞到後面嗰張嚟，最後一張 SAR， 1、2、3，哇！搞掂各位，搞掂，哇！開埋啦，搞掂各位，哇！正咯！哇 ，OK， 噴火龍 SAR 搞掂，齊晒好，真係好旺喎噴火龍。好，咁呢一集咧，我哋嚟到呢度結束啦。咁多謝大家收看啦。咁咧上一次我哋嘅呢啲嘅夢想 EX，雖然唔係開得太好，但係最後壓軸都俾咗呢一張我哋SAR 噴火龍。咁好啦，呢一次咧就係我哋嘅開箱啦。咁如果大家中意嘅 like and subscribe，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拜拜。